Hello， 大家好，我係魚姐，今日同大家去睇醫生。加拿大除咗 Family Doctor 同埋 Walk-in Care 之外，仲有 Urgent and Primary Care Centre 緊急基本醫療中心。佢嘅宗旨就係為一啲12至到24個鐘頭之內要獲得診治，而且冇生命危險嘅患者提供一啲緊急嘅基本醫療護理。So we see patients based on order of urgency here. So after registration, you'll see the nurse. I'm the nurse. I want to ask you questions. Check the blood Maybe pressure. under an hour. They'll triage you first. They'll check your vitals. That's how they would know who to see, who to prioritize, because they see the sickest patients first. Okay. Right now, the wait time to see the doctor is about 2 to 3 hours. It could be shorter than that. It could also go longer. It really depends. Okay. Thank you. So the nurse will call your name in under an hour. They'll triage you first, okay? So just have a seat. Don't leave the clinic, all right? Until you see the nurse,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Hello， 大家好，我係魚姐啊。喺加拿大呢一邊呢，如果冇家庭醫生呢，其實係可以揾一啲 walk-in 嘅診所啦。我就唔係好想花太多嘅時間去揾呢一啲 walk-in 或者家庭醫生啦。跟住大家都見我 keep 住都係買成藥嚟食啦。我由5月頭到依家5月尾呢，已經病咗1個月啦。咁我上個禮拜呢，都叫做好翻少少嘅，就淨係得翻啲痰卡住咗個喉嚨啦。但係好可惜呢。我係每一日我都係食雞啦，跟住我係食咗炸雞之後呢，我個喉嚨開始唔舒服啦。第二日呢，我再食埋 KFC， 跟住就瀨嘢啦。跟住呢，我就開始又咳返啦，跟住又鼻水啦，直頭鼻塞啦。真係四肢酸痛冇力啊！覺得啲感冒菌喺個身上面咧係咁游走都算啦，個人好攰啦，又冇精神啦，做乜都好似冇力咁啦。所以我幾乎呢1個月頭呢，我都係做咗一個廢人喺屋企臥病在床咯。咁我早2日一病發呢，我就走咗去藥房度睇下可唔可以買到啲成藥係有效啦。跟住呢，佢介紹咗隻咳藥水俾我啦，又係啲好 common 嘅牌子嚟嘅。食完之後呢，冇好轉咯，完全冇效咯。我完全係感覺到覺得自己係浪費咗啲食藥嘅 quota 喺一啲無效嘅嘢身上咯。咁我琴日呢，又再一次去藥房啦，但係我去咗第2間睇下有冇啲再勁啲嘅藥啦。跟住呢，佢都話已經係最好㗎啦。你一係就睇醫生啦，然後我就同佢講話我冇家庭醫生，佢就呢介紹咗我，不如你去呢一度啲非緊急門診度睇啦。但係個問題係呢，呢一度係 up to 24個鐘咯。咁如果我真係等唔到嘅話，我都係算㗎啦。大佬身體健康、精精神神呢係好緊要咯，係完全影響咗我嘅日常生活，已經影響咗我足足1個月頭啦。即係我想去啲景點玩又唔得啦，想出下街去遠少少又唔得啦。我呢1個月頭呢，極其量都係出去商場度買日用品咯。之前同大家講過話，我想1年去1個省呢，呢一個目標呢，暫時要擱置啦。個原因係因為我翻返去我舊公司度做啦，依家翻得都幾穩定同埋幾開心啦。因為我以環遊世界呢係為第一目標啦，咁我儲到錢，我先可以有資金可以去到環遊世界呢一件事。咁所以呢，我拎到 passport 之前呢，我都會繼續留喺大溫咯。因為當我拎到 passport 之後，環遊完世界之後，我想去邊個省住我都係冇問題啦呢件事，所以呢個先後次序有啲調翻轉咯。咁我呢次病咁耐呢，都令我諗翻起當初歐遊嘅時候呢，去到意大利係唔知喺邊度染咗啲手足口病翻嚟，成身都起晒水泡啦，跟住又發燒啦，真係好唔舒服，係臥病在床。係完全出唔到門口，成個禮拜咁樣啦，極其量都係落樓下食個飯，跟住就翻去咁樣啦。咁要 plan 一個長征嘅旅行嘅話呢，呢一樣嘢都係要考慮埋咯。即係除咗大藥傍身之外呢，都要諗，如果真係去到外面個身體咁差嘅話，可以點樣呢？萬一我喺其他國家都係病到咁嘅樣嘅話呢，我都係會照去咯。應該都係會繼續去跑景
景點去拍嘢咯。咁但係我 stay 喺呢一度1年至到3年幾嘅時間，我就冇可能自己身體唔舒服都走出去拍嘢咯。即係我都希望可以自己用最好嘅方法拍得到最好睇嘅嘢出嚟。咁所以我都係暫時唔出門口住。咁我一好返呢，我第一個時間一定衝過去跳飛機咯。呢樣嘢係我未病之前已經諗住做噶啦，無啦啦就變咗拖咗1個月頭，就係喺度臥病在床。咁我都冇浪費時間嘅，我能夠做到嘅嘢就係喺度做旅行嘅 research 咯。咁坦白講啊，全球嘅國家數量再加埋受爭議地區嘅數量，加埋都230幾個啦。咁然後我要 plan 嘅時間啦，做嘅資料搜集啦，跟住再加上 COVID 之後嘅經濟轉差啦，要等佢好轉啦。跟住啲旅客係咁冚冚聲咁不停咁樣去旅行。跟住將啲機票啊各樣嘢咧都升晒價啦，物價上升，經濟轉差，仲有打仗呢，所有嘢加埋，我覺得3年幾等佢 settle down 呢都差唔多噶啦。一講到打仗，如果你問我打緊仗嘅國家你會唔會去嘅話，我係會去嘅。如果我去得到嘅話，當然都有好多因素包含咗喺裡面啦，即係例如簽證批唔批啊，人身安全呢啲嘢我真係唔係話特別好 care， 同埋我由細到大都覺得啲戰地記者好犀利。咁到時如果我能夠入境嘅話呢，我都希望我可以去得到。簡單啲講，呢一度真係次緊急嘅門診啦。坐定定等姑娘叫名，等姑娘寫低你發生咗啲咩事。Is it Mandarin? I can speak Mandarin. Cantonese? Cantonese is better. 咩事嚟見醫生啊？病咗1個月頭啦。1個月？係啊。咩點病啊？鼻塞、流鼻水、咳、痰、喉嚨痛、打乞嗤、四肢冇力。坐喺出邊，我一陣會叫你入嚟睇醫生 ，OK？ 好，唔該。仲要大少少 ，OK？ 好，知道，多謝你。唔該晒姑娘。可能因為呢度係 Richmond 啦，所以呢度啲姑娘同埋醫生都識少少廣東話嘅。Hey. I'm sharing one of the nurse practitioners here. Yes. So what's going on today? I have been sick around a month. Okay. Yeah, I had this. Okay. All right. Okay. Let's put this down. Yeah. Okay. So for 1 month now. 啱啱睇完出返嚟啦，佢都係照常聽下你個肺，聽下你個心，跟住之後再睇下你個鼻同埋個口啦。跟住呢，佢話我呢個情況呢，又唔係咩肺炎呢，係唔會開到抗生素俾我，所以呢，就冇藥可以俾到我咯。跟住都係建議我出返去買藥咯，然後就係叫我多飲水，跟住呢，痰嗰啲呢，就吸下啲熱嘅蒸氣，跟住呢個鼻呢，可以揾啲鹽水洗下，咁呢就會好噶啦。我大約10點幾嚟到啦，用咗2個幾，接近3個鐘嘅時間。我中途咪出咗去拍嘢嘅。跟住呢，喺嗰段時間呢，我用咗9個字半個鐘左右啦，佢就已經嗌咗我名咯，然後係再等耐咗啦。即係如果我冇 miss 到我名嘅話呢，可能有機會係個零2個鐘，可能都可以睇得到嘅。但係佢係唔會立亂開處方藥俾你咯。即係我病咗成個月頭啦。咁樣都唔嚴重啊！我把聲都變晒啦，大佬，都係冇藥我食㗎，都係要自己出去揾藥嚟買咯。多飲水、吸蒸氣、用鹽水啷口同埋洗鼻。Oh my god！ 我聽咗啲乜嘢啊？我係諗住佢呢個非緊急嘅門診，好似感覺上會快啲。跟住，所以我先至過嚟睇啦。但係我係完全冇 expect 過佢係唔會開藥俾我咯。唉，即
即係本身如果你有家庭醫生又好，或者 walk in 嘅醫生又好啦，都係要 book 啦，book 咧起碼都5至7日左右啦，先有得睇。咁我嘔得嚟等得嚟，可能都好咗啦。咁但係雖然我已經病咗成個月頭，我又唔係好中意食抗生素嘅，但係我冇諗過佢連一啲處方藥嘅咳藥水啊、咳藥丸啊之類都完全係冇咯，都係自己出去買嗰啲。喂，大佬，食過之後已經覺得佢哋嗰啲成分係好弱咯，係完全冇幫助，食完等於冇食，係浪費緊我食藥嘅 quota， 大佬，搞唔掂，我真係吹到不一聲啦已經。唉，心無可戀嘅感覺啊，都係要等佢自己好噶啦。結果我買咗呢一隻呢，係所有病徵都齊晒，然後我食咗2日啦，叫做好翻少少，但係啲痰同埋咳，仲有啲鼻水呢，都仲喺度咯。但係我行得走得食得，我當自己好翻噶啦。只係啲痰呢影響咗我拍片同埋配旁白咯，冇咩事呢都唔想拍呢一集啊，只此一次，下不為例。大家中意我啲片嘅話，記得 CLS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ciao。